呢個龍津你哋會學呢啲字係嘛？唔學啊，唔學，但係有睇過。係喺邊度睇過啊？抖音啊，抖音飛魔、飛魔粉魔、咪魔係嘛？咪魔，點解你識嘅？識少少㗎但係唔係咁通神嘅。廣東人嘛，畢竟都是。拖拖拉拉，對啊。警廣QK 啊？我冇冇拿。區分。住身邊只有呢個有個心喺度。因為係牛豆。做咩上堂拍牛豆啊？快啲專心上堂啦！籠統。好似龍又好似鐘咁。論盡，龍盡你哋會學呢啲字係嘛？唔學啊，唔學，但係有睇過。係喺邊度睇過啊？抖音啊抖音。如果你要寫呢個論盡，你會點寫？ ，LUN。佢哋講嘅係粵語，我講嘅係白話，有少少區別。你低冇低，咩叫你低茅低啊？所以你就不知道是什麼意思，你知不知道？得唔得？啊，如果粵語嘅話，人哋知唔知道？屋企唔準講英文。其實你喺出邊咧，好容易可以認識到英文，但係喺屋企咧，你一唔學嘅話，就好容易唔記得晒。如果講得好，都有幾有文化、幾有 feel 嘅，但係講得唔好都唔敢講出來。